收買佬你要個優秀員工，我幫你揾到啦。工資俾幾多3000，月薪？係啊，月薪啊。咁低工資會唔會有咩窿路㗎？放心啊，收買佬佢同意㗎，仲要我哋俾住機會佢。你確定係我以為嗰種？確定嘅收買佬，你要佢向東，佢唔敢向西，銷售售後樣樣精通，絕對聽話。冇可能，呢種至少都要7、8千。佢家就係前腿頂住啊！我都係唔信。咩情況啊？你同我講下。獨生仔36歲，結婚2年，細路仔剛出世，老婆失業，房貸差80萬啊！屌嗱聲成身蘇州市啊！啱啊，呢個即時辦有職，啲粗重嘢俾晒佢做。好啊，收買佬，我即刻要辦。又多條流利。